大家好，我係你嘅輔讀心理學家多德良，歡迎嚟到維心故事系列第4個故仔尋尋記，響過節裏邊揾到當下嘅溫度。尋尋記係一段屬於移民過年過節嘅呢個旅程，我哋帶住記憶、情緒同埋牽掛，喺一個陌生嘅土地上邊，學下點樣將想念照顧好，將當下過得溫暖。呢個故仔，等我同大家一齊去學下點樣活在當下，珍惜而家所有嘅。我哋唔否認我哋會思鄉，但係我哋唔會放棄發光嘅能力。我哋將傳統放響手心裏邊，等佢慢慢嘅成長，長出新嘅意思嚟。呢個故事嘅起點就係第一次響一個新嘅地方過年開始嘅。當農曆年慢慢逼近嘅時候，街上邊睇嚟好似好熱鬧，但係狐狸先生一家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嘢唔係咁妥當噃。熟悉嘅炮仗聲冇咗啦，嗰啲紅燈籠嘅味道冇咗啦。入到一間擺咗一啲本地新年裝飾嘅超級市場裏邊，佢哋突然間好想念以前過年嗰種嘅味道，同時間佢哋都好困惑，係咪離開咗原本嘅家鄉，過年仲算得係過年呢？狐狸太太同狐狸小姐同埋松鼠仔入去超級市場裏邊，想辦一啲年貨，但係睇來睇去，總係有啲怪怪地噃。狐狸小姐就話啦：喺呢度過年都唔似過緊年嘅。而松鼠仔手上面就揸住一盒嘢，佢話呢盒好似唔係蘿蔔糕喎，怪怪地嘅。而狐狸太太就話啦：或者過年嘅味道唔係響食嘅、貼嘅、睇嘅嗰啲嘢上面揾到嘅呢？呢一晚落緊雪，狐狸太太同松鼠太太行緊返屋企，周圍嘅鋪頭大部分都已經閂咗，街上面比較靜，人亦都唔多個。狐狸太太話：以前過年嘅時候，我哋會睇舞獅啦，會睇煙花啦，周圍都好熱鬧，甚至到半夜都仲係好熱鬧嘅噃。呢度好似咁靜嘅。松鼠太太就話啦：不過喺呢度，我哋有新嘅鄰居，可能係一種新嘅機會呢。而狐狸太太話：咁樣，不如就等我哋嚟創造新嘅過年方式啦。呢一晚，狐狸先生一家同松鼠先生一家坐埋一齊去商量下、傾下過年呢一樣嘢。狐狸先生話：不如今年等嚟辦一個我哋嘅年嘅活動啊！我哋將呢啲舊嘅文化同新嘅元素加埋，都會幾特別嘅噃。而狐狸小姐聽到佢爸爸咁講嘅時候，兩眼發光，佢就話：等我寫揮春啦，我嚟做揮春，因為咧我畫嘅畫咧好得㗎咁。而松鼠仔就話啦：等我嚟做呢個年獸嘅面具啊！呢一日，兩家人就喺度計劃緊點樣邀請佢哋嘅鄰居。松鼠太太就話啦：我哋呢度有河馬啦，有小鹿啦，有倉鼠啦，佢哋都係由唔同地方嚟嘅噃，或者佢
佢哋都喺呢度揾緊過年嘅味道呢？咁狐狸太太就話：咁我哋而家就變成咗過年嘅大師啦。呢一日，狐狸先生一家喺度準備緊一啲過年嘅物品。狐狸先生親自下廚，佢好記掛住以前家鄉食嘅煎堆，不過喺呢度揾唔到，所以佢而家就用番薯嚟代替。咁佢話：我都整得似模似樣喎，都有啲似煎堆嘅噃。而狐狸太太就話啦：文化本來就係活生生㗎啦，佢都會移民㗎嘛，咁佢都會變形㗎。而狐狸小姐就話啦：冇錯啊，文化係多樣化㗎嘛。到咗除夕夜啦，狐狸先生一家同松鼠先生一家，同埋佢哋嚟自唔同地方嘅鄰居，都一齊喺度享受緊呢一個除夕夜嘅火鍋。狐狸太太同狐狸小姐就揸住家鄉嘅利是，去介紹緊利是呢一個嘅文化嘅特質，佢哋嘅由來啦、特點啦等等，俾新嘅鄰居去認識。而松鼠太太就帶頭舉杯，去祝新嘅朋友有呢個新嘅過年嘅味道，亦都係同大家去分享過年嘅喜樂。而松鼠先生亦都係祝大家新年快樂。而松鼠仔咧就話啦：呢一餐係我食過最奇妙嘅一餐年夜飯啦！食完年夜飯，夜幕低垂，狐狸先生一家返到屋企，狐狸小姐望住個天，佢喺度諗：或者呢度過年睇嚟同以前唔係好一樣，但係感覺都係熟悉嘅。而狐狸先生亦都攬住狐狸太太，佢話過年嘅味道唔一定要響舊嘅家鄉先揾到嘅，只要我哋彼此真誠嘅聯繫，其實過年嘅味道向呢一度都一樣存在㗎。心理學大師柯德勒話：我哋改變唔到發生過啲乜嘢，但係可以選擇用乜嘢眼光去睇佢。當眼光一變，路就出咗嚟。而正向心理學亦都講，幸福唔係要等熟悉返返嚟，而係響當下做一個可以實踐嘅小行動，讓連結同埋意義重新嘅長返出嚟。或者過年嘅味道唔單止只係響回憶裏邊，亦都能夠被我哋重新嘅做出嚟。下一集，邊個話新嘅地方唔能夠有舊嘅記憶啊？一出嘅劇集開啟咗大家嘅對話，亦都帶嚟咗一種嘅感觸，令人哋再去諗、再去反思，亦都重新決定點樣去面對現在。我哋響下一集再睇下狐狸先生一家同松鼠先生一家點樣被呢一出嘅劇集去影響。下集見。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Dr. 梁。